hashtag 重唔重要？我成日同啲客人去傾，佢成日 judge 我話唔打 hashtag 俾佢，佢一講得出呢句，我知佢唔識玩 social media，所以係完全唔重要嘅。bio 重唔重要？我覺得唔係好重要嘅，但係我叫做執靚個門面咯。你個名上面打嘅字緊要啲，因為佢係 SEO friendly。你個 bio 其實冇乜用嘅。好啦 ，let's say Blackpink 個 bio 你記得咩？你唔記得，除非你係 super fans 嘅，但係你記得 Blackpink 㗎嘛，係咪？咁所以咧 bio 就唔係太重要咯。一大段 caption 嗱，除非你係有啲資訊性嘅嘢想 deliver 俾人啦，否則咧你段片夠有用、夠好睇咧，你打個心啊都冇問題嘅。所以都係唔係好重要。hook 重唔重要咧？hook 好重要，但係 hook 嘅邏輯唔係嗰句嘢有幾重要咯，而係你講嘅主題係咪人哋想知咯？而 hook 係點樣揾出嚟咧？唔係靠嗰啲咧，喂 download 呢個有50個 hook 俾你用啊，唔係呢啲咯，呢啲你用過啦，得咩？唔得噶嘛。重點係你點樣揾個 hook 出嚟咯，揾真係緊要啊！你識唔識得揾？有冇觀察力啊 ？script 重唔重要咧？好重要，因為 script 就係你傳達 message 俾人嘅渠道。但係你唔好叫 AI 幫你 gen 咯。第一啦，佢又唔知道你有咩嘅獨特性啦，佢會令到你嘅光芒被削弱，因為 AI 就係一個 public 嘅腦啊，佢唔可以 generate 到你深層次嘅故事。但係調翻轉啦，如果你可以 guide 到俾 AI 寫你同佢講嘅故事咧，咁就係你嘅嘢，咁就可以用 AI。AI 佢唔係一個主導，佢係輔助，主導嗰個永遠都係你。而如果你唔識得點樣去主導嘅 AI，你就係平庸。Trending audio 咁緊要啊？講起就嬲啊！真係有一條100萬 views 嘅片，我用 trending audio 滅埋我聲，所以咧我可以話俾你知唔係好重要嘅。我而家唔用添，可以得閒玩下咯，但係唔重要。Posting 時間唔係好重要，我試過嘅。有一條片咧，我特登喺凌晨4點出啦，冇人 online 嘅。好啊，頭幾個鐘咧都係得1-2個人 like 咗，突然間爆起咗上嚟，即係話咧，如果你條片夠好啊，你咩時段出都會好，但係佢可能係啱嘅時段出就可能10倍咗個結果。但係如果你嗰條片唔好咧，你咩時候出都係唔好嘅，所以你應該集中係點樣整好你嘅內容度。如果你想靠 Instagram 打造自己個人品牌變現，或者攞多啲品牌合作咧，寫晒入面留言變現 send 俾你。